歡迎收睇文文好好奇嘅影片。今日會教大家整一個減壓按鈕，可以重複玩好多次嘅減壓按鈕。佢只需要用3分鐘嘅時間，係3分鐘嘅時間，冇聽錯，係3分鐘就可以整到噶啦。首先攞出一個漢堡包糖，打開包裝，咩牌子嘅漢堡包糖都得㗎。取出嚟，呢個膠糖唔要，呢個漢堡包糖你可以攞出嚟食咗佢，或者係擺喺其他地方你想要嘅。我依家就食咗佢啦，好食啊！而最重要，梗係唔係粒糖啦。如果係粒糖，我點會教大家整啫？係依個殼。首先，我哋俾濕紙巾攞一張出嚟，咩牌子嘅濕紙巾都得㗎，係濕嘅紙巾就得㗎啦。抹，然後之後就搞掂啦。然後之後就係一個兜啦，一個漢堡包兜。然後之後呢，就好戲開始。首先將呢個壓喺上面，調翻轉嚟壓喺上面，然後壓翻返嚟，然後再壓喺上面，散翻返嚟，然後再壓翻喺上面。今次又差唔多啦，就出現咗咁嘅樣啦。再推翻上少少，將呢嚿嘢推翻上少少，咁樣整出有一個四邊兜類似嘅嘢，整翻靚佢。然後之後就得㗎啦。係咪好簡單呢？今日嘅教學就完啦。如果想再睇我嘅影片，可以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影片。多謝大家收睇。